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咁有觀眾咧就嫌廣州嘅牛腩麵唔夠香港嘅靚，咁今日就介紹一間靚嘅牛腩麵俾大家啦。Go go go！呢度係廣州地鐵1號線或者8號線嘅陳家祠站 B 出口。今日我哋又嚟到咗荔灣區嘅楊濤廣場啦。冇計啦，楊濤廣場實在有太多好嘢食啦。依家咧就啱過完咗春節假期，人咧就變得比較少啦。但係咧就換咗好多新嘅裝修啊，仲有啲新嘅餐廳，咁啊順手過嚟睇睇有啲咩新嘢啦。例如呢度咧有間賣袋嘅，叫做 All Order， 呢間鋪咧係新嘅，後邊咧就嗰個好高嘅立體停車場啊。依家廣州咧就整咗好多呢啲立體停車庫，咁因為依家啲電車咧都比較大台，所以如果要停呢啲停車庫咧，就一定要揀 SUV 車庫嚟停。如果普通嗰啲咧，個車庫係會唔夠大㗎。咁我哋咧就由呢度轉過去，日茶夜酒咧就仲喺度，路上咧仲多咗啲機啊，可以買下物㗎。咁仲有間大家樂喺度嘅，行到入嚟咧有啲臨時嘅攤位。楊濤廣場嘅定位咧係比較 young 㗎，所以啲攤主咧大部分都係後生仔嚟㗎。呢個咧係賣歐線嗰啲公仔啊，都幾 Q 㗎，而且咧有好多唔同嘅袋裝起咗㗎啦，方便你帶出街唔整污糟㗎，好得意啊！因為冇咩生意，所以店主咧已經坐低休息咗啦。睇起身咧就好似冇人售貨一樣。後邊咧係和府撈麵，咁仲有好多呢啲攤位㗎。呢間係賣呢啲拼公仔嘅，價錢都標埋出嚟咯。仲有麗銀腸粉。楊濤廣場我覺得佢設計咧係比較好㗎，所以好多人咧中意喺呢度坐喺度打躉嘅。好似呢把大風扇啦，上次嚟咧就夏天見佢咧個屏幕化身成一個風扇，假裝吹風。咁依家咧就春節過完，就變成咗個大紅嘅柱啊，飛下啲金幣啊，咁樣好喜慶㗎。咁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喺2樓，就係喺2樓嘅呢間華福五寶麵啦。咁佢下午咧係會休息嘅，要去到5點鐘先會重新再次營業㗎。咁我哋先逛一逛附近啦。可能放完假啦，睇上去都唔係好熱鬧啊。而隔離咧就有一個都係類似美容院嘅，可以修眉啦、美甲㗎。呢度咧有間機室啦，以前我哋好中意嚟機室玩嘅，依家唔知啲人仲有冇呢咁嘅愛好咧？夾下公仔啊，或者係玩下跳舞機啊、射擊嘅。而家呢度咧係有條橋咁樣連通去對面㗎，好過癮㗎。呢條橋咧係鐵做嘅喎，行起身好有質感啊。呢度咧係一間壽司鋪啊。下晝都係會休息嘅，所以人就比較少啦。之後咧就有好多好多嘅食肆啊，1樓、2樓都咁繁榮㗎，係一個好襟慣嘅商場。建議大家夜晚過嚟逛一逛啦，呢啲酒吧咧就會開㗎啦。喺呢邊飲杯酒咧唔貴㗎，而且咧都幾舒服㗎，就冇勁歌熱舞咯，好適合同啲 friend 一齊傾偈啊，飲杯小酒咁樣談談心。嗱，佢啲裝飾咧係好靚㗎，樹上面全部有掛燈飾㗎，仲有啲松鼠啊、雀仔咁樣嘅。睇起身咧就冇咁齋啊，仲有呢種咁樣嘅拱形門，佢都係整咗好多嘅燈飾㗎，睇起身咧就好靚。夜晚着咗燈之後咧就更加靚啦。仲有一啲爬行動物嘅寵物館㗎，規模係好大㗎噃。咁啊唔單止可以買呢啲爬行動物啦，仲可以喺入邊度點 coffee 啊、蛋糕，睇住佢哋玩下佢哋咁樣㗎，都幾過癮㗎，唔一樣嘅體驗咯。你確定自己啱唔啱養嘅話，可以嚟咁樣同佢親密接觸一下先嘅。都好多細路仔會入去咁樣鬥鬥玩一玩㗎，都幾過癮㗎。消費都唔算貴啊，40幾蚊一個蛋糕仔，加埋杯嘢飲啦。工作日30蚊就可以參觀加飲嘢啦。樓下睇到嘅嗰個風扇咧，原來係可以上嚟嘅喎，整一條樓梯。個外觀咧就好似以前嗰啲風扇啊、風機咁樣，但係其實已經改造晒㗎啦。咁啊見到真正嘅大嘅鐵風扇吊扇啊！哇！行喺呢個台上面有聲嘅喎，嗰種咦聲嘅喎，仲有少少房添，唔錯唔錯，好有以前舊廠房嘅感覺。楊濤呢種改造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㗎，俾人 feel 到呢個係舊廠房改造嘅，俾人感覺咧更加好接受啦。呢個廣場咧係有好多呢洗手間嘅喎，所以唔使驚啊。不過大部分咧都係踎廁啦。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到路環咖啡啦。路環咖啡係廣州依家好紅嘅咖啡店嚟㗎，唔單止係呢一間，北京路都有分店嘅。睇翻落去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！怪唔知咁多人喺路環度坐住打躉睇風景啦。第一，楊濤咁受歡迎嘅。路環咖啡旁邊咧就係壽司郎啦，之前消費券可以用，所以係非常之多人去㗎。廣州壽司郎咧係可以線上取號排隊㗎。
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刀叉杯餐廳啦，西餐廳生意麻麻地，所以依家咧整咗個爆米花喺門口度賣啊。咁隔離呢，係一間文創店，賣啲好得意嘅嘢啊。佢叫自己做環聚士多店嘅，好 Q 啊！咁屋頂上面嘅裝飾咧，定期換嘅，好大隻公仔啊！咁呢間鋪呢，扭蛋機係平啲嘅喎，由14蚊到28蚊啊，好少上30幾蚊嘅咋。款式咧又比較舊，但係勝在價錢夠平，都吸引咗唔少嘅後生仔啊、細路仔嚟逛嘅。咁佢隔離呢，就係一個做 gym 嘅地方啦，係咪諗住啲人食完嘢就過嚟跑兩轉呢？至於嗰條好得意嘅橙色嗰條通道呢，好似係辦公室嘅人先去到嗰度咯。我行咁耐都揾唔到地方上去。嗱，咁樣我哋企一高咧就望得遠啦，睇一睇楊濤廣場新年做嘅裝飾啊，係有好多充氣嘅馬嘅造型嘅嘢喺度㗎，仲有啲紙板嘅打卡點啊。工作日放完假都有咁多人，係咪好有人氣、好受歡迎呢？佢係依家荔灣區最熱鬧嘅商場啊！楊濤廣場咧係有好多好多嘅餐廳㗎，係每一條巷都塞滿晒呢餐廳㗎，食咩種類嘅都有啊，而且競爭好大，唔好食嘅好快就會俾人淘汰㗎啦，所以喺度食飯咧係有一定嘅保證嘅。呢間咧就新開嘅一住，佢咧就話始於潮州，隨至鳳城喎，都唔知佢係做咩菜嘅，唔通係請順德師傅做潮州菜？咁有好多好多新嘅呢餐廳㗎。例如呢間啦，火旺角啊，咁陳家子店咧仲係旗艦店添啊，係做烤肉㗎，裝修咧就比較中式風格嘅，咁就寫自己攞咗好多獎㗎啦。雖然啲獎嘅名咧好似我都未聽過嘅，唔怕啦，起碼裝修好行啊，喺金光燦燦、紅當當咁樣，仲有隻 Air 名喺度，真係好混搭。夜晚咧都幾旺㗎，只要肉新鮮咧，其實做烤肉都唔會有咩大問題嘅。而且楊濤廣場咁大競爭，應該爛船都有3斤釘㗎。楊濤廣場嘅2樓咧，其實都係連埋嘅，可以行好遠好遠㗎。咁見到前邊咧係有間 KTV 㗎，大家仲有冇唱 K 嘅習慣呢？咁嗰邊咧仲有好多嘢食㗎，雲南火鍋店啦，燒烤豆花烤魚就係老店啦。隔離咧就係嗰間一住，咁下邊咧就係也是大排檔，後生仔咧係新開嘅，主要咧係做山頭嘅白粥啊。另一間咧就係魚刀啦，火鍋店。仲有就煙火食堂啦、麻婆烤肉啦，麻婆都係舊嘅，水杏咧亦都係舊嘅。咁隔離咧就係呢度最出名嘅音樂唐人館啦，非常之多香港明星會過嚟呢度搞 show 㗎。雖然咧就唔係啲咩大場，楊濤廣場呢度咧係有好多打卡點㗎。啲樓梯咧係會塗成唔同嘅顏色，後生仔女又好，上咗年紀嘅人又好，都會過嚟打個卡㗎，好睇啊嘛！如果拖住行李嚟逛楊濤廣場唔方便嘅話咧，可以嚟唐人館隔離呢度，係有好多寄存箱嚟寄存行李㗎，大箱又有，細箱又有，咁非常之容易揾嘅，認住唐人館就得㗎啦。呢間鹽岩做地中海菜嘅，我哋之前都拍過，出品唔錯㗎，價格我覺得都算合理㗎。新年新氣象，做咗新裝修啊，有隻駱駝擺喺出面㗎，又成為咗一個打卡點啦。呢邊仲有好多好多嘅餐廳㗎。客家班攞獎餐廳，不過亦都係嗰啲普通大連鎖啫。依家路上邊咧都擺咗啲臨時攤位㗎。呢度仲有間成成煎餃添，同西華路嗰間咧係一樣㗎。咁仲有就係啲麻辣燙店啦。廣州食麻辣燙真係一啲都唔平㗎，而且我覺得麻麻地咋，唔係好有興趣嘅話，唔建議試咯。呢間咧就新開嘅橋頭乾蒸。廣州依家多咗好多呢乾蒸店啊！大家記唔記得咩係乾蒸呢？我哋之前喺呢期影片度拍過㗎，喺順德嗰邊已經紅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廣州依家呢乾蒸店嘅價錢呢，就都唔貴嘅，10幾蚊到20幾蚊，主打咧係經濟快捷。仲有其他好多嘅餐飲店㗎，七小螺食螺絲粉嘅。嗰邊咧有一間好大嘅銀記腸粉店啊，屬於老嘅銀記啊。想食銀記嘅話咧，可以揾佢。咁呢邊咧仲有唔少嘅餐廳，飲奶茶嘅，飲鴛鴦嘅。隔離即係婆婆麵都好出名啦，呢間麵店。但係以前咧好食，而家咧我就變化太大啦，都唔同咗以前咯。咁佢而家中間嗰啲臨時攤位咧係先至佈置緊嘅咋，所以就冇幾多檔開緊嘅。呢間張乜都得咧，都係新開嘅店啊，最近咧就好紅嘅。佢喺美團上面咧係有好多套餐嘅，想試嘅話咧就建議買套餐啦，可以平一啲嘅。咁佢對面咧係一間羅森啊，羅森咧就經常同其他嘢做聯名㗎，所以咧就有好多啲展示牌啦，有興趣嚟打個卡㗎，幾有氣氛㗎。行過嚟仲有好多嘅餐廳啊，最出名係呢間
粵診幾煲製作啊。咁平時開咗市之後呢，係會大排長龍，出邊幾排凳都唔夠坐㗎。喺佢對面嘅呢啲餐廳呢，基本上就係新開㗎啦。一間呢係吉成印象，另一間呢就係做炭火烤串嘅。捱得落去呢先係真本事，捱唔到落去由得佢曇花一現就係啦，大把嘢食啊！咁嚟到呢度呢，有間茶飲店，咁茶飲店條巷仔轉過去呢係賽博朋克街區啊，嗰度都有好多嘅餐飲㗎。呢度呢係有間好紅嘅，就係清平飯店啦。呢間呢係佢重開之後嘅第一間分店啊！我哋呢拍過佢嘅飯市啦，同埋佢嘅點心啊，有興趣可以睇睇呢期影片喎。依家清平飯店呢仲開咗幾間分店添㗎。呢間壽司正傳都好紅㗎，非常之多人幫襯㗎。佢有啲壽司嘅 taco 㗎，幾特別㗎，有興趣都可以試試嘅。隔離呢就潮茶半盞，主要呢係飲茶、茶飲店啦、咖啡店啦、酒吧啦，都好多人坐㗎。咁仲有一間係做越南牛肉粉嘅和味煎餃，一點點睇得出啦。閒時呢茶飲店會比較多人㗎，飯店梗係飯市先至忙㗎啦。舊姜食堂係做甜品㗎。咁佢呢係有做一啲糕嘅，過年都可以預訂添啊！咁仲有啲米糕店啊，米糕亦都係而家競爭好大一個類目啊！因為可能難度唔算高啦，所以呢就多咗好多後生仔做啊！佢做嘅呢係韓式嘅手作米糕啊，個樣係幾好睇嘅。對面呢都係有好多呢啲餐廳茶飲店㗎，人呢係好多㗎，好熱鬧㗎。咁呢就逛完咗楊濤廣場嘅中心區域啦，轉翻出嚟，其實每個片區呢佢都有命名㗎。咁呢度呢係有間潮發嘅喎，我哋都食過啦。潮發牛肉呢係幾新鮮下㗎，出品唔錯㗎。想食牛肉邊爐呢，喺呢邊係可以揀潮發㗎，而且呢佢寫咗嗰啲牛肉呢係幾點鐘嚟㗎，最好呢就等佢啱新鮮到嘅牛肉就最正㗎啦。呢度呢係有間 DQ 㗎，咁佢有個好得意嘅活動啊，就係帶住寵物過嚟呢，係可以免費領一個香草味嘅冰淇淋㗎，仲有寵物十便袋呢可以領嘅，咁佢仲擺咗啲兜喺度㗎，仲有座位添啊！呢度呢係有間廣九餐室㗎，我哋都拍過㗎啦，可以睇睇呢期影片喎，出品唔錯㗎。咁呢度呢其實都有一個地站出入口㗎，比較近一啲嘅，就係呢個出口啦。咁由呢邊行過去呢都好方便㗎。呢個出口對面呢就係陳家祠啦。陳家祠嘅歷史故事我哋都詳細介紹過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睇呢期影片喎。行完陳家祠就可以過嚟呢個楊濤廣場食嘢啦。喺賽博朋克街區嘅對面呢，呢度都係有唔少嘅鋪頭㗎。咁呢啲鋪頭呢整得好得意㗎，一部車仔咁嘅樣嘅，賣下啲飾物啊。而呢邊啲餐廳呢個樣都好靚嘅，就係飲下啲酒啊，飲下咖啡咁樣嘅。睇得出啦，真係一個好年輕嘅街區啊！呢啲車仔呢全部都好得意㗎，好多都係賣飾物㗎，手作飾物或者係呢啲啊穿大甲啊。咁佢對面啲茶飲店呢好旺㗎，坐滿晒人。而隔離呢就係茶飲連鎖啦，霸王茶記啊，真係好年輕、好襟行嘅一個商場啊。咁佢呢係開放式嘅商場，所以如果落雨嗰陣時呢係擔遮嘅喎。而且呢好多時上2樓呢要行樓梯㗎，就有一個比較年輕嘅準備啦。咁有時呢喺呢邊啊都會有啲聯名嘅小餐車喺度㗎。依家呢係有阿哲美揸部車嘅。可以飲下奶茶㗎，最特別呢係有啲醋味嘅奶茶、醋茶。咁呢邊呢係整咗好多地方可以休息㗎，有啲樹下邊啦，有凳坐㗎。咁啲茶飲店呢亦都係有凳坐㗎，而且呢係整咗遮陽傘㗎。每間店都塞滿晒人㗎，非常之火爆啊！已經過完咗春節假期㗎啦，大家要返工㗎啦，都咁火爆，好神奇啦！因為佢真係好受歡迎，好熱鬧啊！呢間呢係喜茶啊，我覺得佢果茶呢係比較好㗎。夜晚開燈之後個楊濤呢，其實都好靚嘅，佢係整咗好多嘅凳席㗎，所以日頭夜晚都好襟閒㗎。依家呢就到咗下晝5點啦，佢就開咗門咯，着晒燈㗎啦。咁啱開門呢就未有咁多人嘅，方便我哋拍攝，唔使打埋。就餐環境呢係咁樣嘅，好有茶餐廳感覺啊！啲台呢好闊落啊，全部都係卡座嚟㗎，坐起身係比較舒服㗎。菜單呢就掛咗喺前台呢度㗎啦，呢份菜單係比較容易睇，佢呢係有12道招牌菜㗎，最出名嘅呢係當紅炸子雞，168蚊一隻，米芝蓮鮑魚呢都好受歡迎㗎，58蚊一份，我哋呢就會試一試嘅。咁仲有唔少嘅招牌菜式，山炸脆皮乳鴿啊，48蚊一隻啊，比較特色嘅呢係呢個白花炸蟹鉗啊，88蚊一隻，不過呢就要訂㗎喎。咁睇完咗招牌菜之後呢，就可以睇佢下邊嘅小炒菜式啦。價錢呢唔貴嘅，48蚊到百零蚊嘅咋。咁有啲要訂嘅菜式呢，先至比較矜貴嘅。
之後咧就可以睇睇佢嘅主食啦，28蚊到48蚊，有多嘅炒飯啦、炒牛河啦，我哋會試一試佢嘅招牌乾炒牛河㗎。咁仲有啲精緻嘅家常菜啊！佢呢間店咧唔單止有得食麵啊、小食㗎，仲有得點餸食飯㗎，所以有好多嘅呢啲家常菜㗎。杏汁燉白肺咧好出名嘅，48蚊一份。咁除咗呢份菜單之外咧，數碼點餐會有更加多嘅菜式㗎。電子菜單咧就每一個欄目都有好多菜式㗎。多咗好多嘢㗎，真係揀到眼都花，仲有得飲奶茶啊、飲酒啊，全部都係標晒價㗎啦。有需要嘅可以慢慢睇㗎。嗱，呢啲就要預訂嘅菜式啦。揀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去選好落單㗎啦，先付後食。咁我哋咧就已經揀好晒㗎啦，就係呢4款啦。咁佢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牛腩麵啦，可以揀麵咧係細嘅定係粗嘅喎，亦都可以揀係軟定正常嘅喎。咁仲可以揀個湯咧係濃定係清淡嘅。揀好咗之後咧就可以落單㗎啦。落咗單啦，咁佢係先付後食㗎。咁我哋咧係俾咗182蚊嘅。杏汁燉白肺48蚊一份，一份嘅份量咧就咁樣1盅嘅。睇睇呢個湯啊，多唔多料咧？湯色非常之奶白㗎，哇！見到佢嘅白肺啦，煎過下嘅，所以就會有少少咁嘅冧邊位啦。洗得咧就還可以啦，仲係有少少魚紅色喺度㗎。有俾咗好幾嚿白肺㗎，咁我哋試一試味道啦。嗱，呢啲白肺湯咧，雖然材料咧就唔係好貴，但係自己整身真係好麻煩嘅，所以我係好中意出邊飲嘅。試一試呢間得唔得先？試一試佢湯。杏仁味好濃，好明顯，比上次嗰間大排檔仲要濃。唔單止味道夠晒濃，而且咧佢過得喺江正嗰邊嗰間好多嘅飲落一啲都唔近嘅，可以好好咁嘆呢個白肺湯，超正。呢排廣州天氣咧好差，因為回南天啊，所以咧飲多啲肺湯以形補形啊，清清肺，真係好潤好正啊！杏仁味一流。咁依家嚟試一試佢嘅肺啊，主角啦。肺啊，最難洗係佢，真係好難洗。啤水唔係一樣簡單嘅事嚟嘅，就睇個樣啦，我覺得佢係稍微啤得仲有少少進步空間嘅。試一試效果實際點？冇咩大問題嘅，但係真係呢個肺咧就比唔上呢間大排檔啦。哇！佢嗰邊個肺係可以有爆汁效果，好恐怖啊！而呢邊咧就比較平淡啦，就普通嘅一個肺咯。唔夠彈牙咯，有啲多多嘅內臟嘅味道咯，真係仲可以啤乾淨啲嘅。但係總體冇咩大問題，都係新鮮嘅肺。呢個湯咧係好濃㗎，你睇質地係咁樣㗎，唔係稀溜溜嗰啲㗎，而且個奶白色咧係好自然㗎，聞到有好濃郁嘅杏仁味嘅，係真係用杏仁磨出嚟燉出嚟嘅湯嚟㗎。而且咧過渣過得好乾淨啊，冇粉感啊。有粉感，雖然睇上去咧會更加濃，但係飲落去咧就口感唔夠完美，會近喉啊。佢依家咁樣過得咁乾淨，就一流嘅口感啦。就差咗個肺咯，果然肺係一樣好難整嘅嘢啊！牛腩麵28蚊，哇！就有5大嚿嘅牛腩啊！睇睇每一嚿都好巨大，而且已經炆到腍晒㗎啦，一夾就已經分開嗰種啦。好厚嘅牛腩啊，俾足料喎。咁灑咗好多嘅葱花，好靚㗎。仲有啲白蘿蔔添啊！蘿蔔就咁睇上去咧都冇根㗎，都幾精選喎。咁我揀嘅咧係幼麵啊，我睇睇呢個麵啦。麵咧係收埋喺下邊嘅，咁樣一撈起呢麵咧睇到啲料咧真係好多，牛腩大嚿又厚，仲有5嚿咁誇張喎。麵咧我揀嘅咧係幼麵啊，咁一定要咧趁熱食喎，浸得耐咧麵係會坨㗎。油面嘅一撈嗰陣時咧就聞到好香嘅牛腩味啦，試一試個湯先。哇，好正喎！牛味超足，而且一啲味精感我都冇，唔會太過鹹，好香嘅牛味喎，好食喎，正喎！試一試個麵啊，其實嗰啲牛腩真係好大嚿啊，份量好足啊！呢麵係完全俾佢壓住晒喺下邊㗎，好艱難咁樣先可以撈啲麵出嚟啊！麵好彈牙，佢啲麵咧係好爽噶，爽到好似竹升麵咁爽噶。但係佢咧就唔係竹升麵嚟嘅，冇鹼水味又夠爽，好有功夫喎。睇住個樣，我覺得已經可以加分嗰種啦，幾咁誇張個大細添啊，好誇張嘅厚度啊，仲要真係非常之誇張。
一啲都唔鬆懈，有汁㗎。牛腩咧就炆到腍晒㗎啦，一咬就開。咁佢呢啲瘦肉部分咧都唔會覺得柴㗎，入邊有好多汁㗎，一啲都唔近頸，亦都唔攝牙。而肥肉部分咧就入口即化，牛味咧更加香濃啊，好好食啊！真係好香好香嘅牛味。咁佢係有落藥材嗰種燉嘅，所以咧會有少少花椒八角嘅感覺嘅，但佢一啲都唔霸道，而且咧過得好乾淨啊！嗰種沙沙地嘅質感咧輕微就好啦，唔會太過多。咁飲完之後咧就唔覺得近頸嘅，個湯底係超一流，好正嘅。其實浸咗啲咁靚嘅湯底之中嘅呢個白蘿蔔，唔知為點樣嘅表現咧？試一試啊，仲好白色啊！好清甜嘅白蘿蔔。咁啱好可以做個對比嘅，佢蘿蔔咧係專登做成咁樣㗎，等我哋解一下膩啊嘛。而且佢嗰種蘿蔔嘅清甜味咧，好誇張，好勁㗎，非常之清甜㗎，好多汁㗎。呢個蘿蔔係好好食㗎，一啲筋都冇㗎。我好滿意佢呢種搭配啊！乾炒牛河48蚊一份，份量好大啊，而且好有鑊氣味啊！你睇睇佢啲牛河啊，炒到全部有啲窿邊㗎。咩叫鑊氣咧？其實睇得到嘅喎，外表。依家係咪好冷靜咧？冇煙嘅，但係我哋一炒，哇就飆煙出嚟㗎啦！而且咧一路食一路都飆煙嘅，嗰個咧就鑊氣啦，係肉眼可見㗎，功力嚟㗎，係將啲熱力咧逼晒入去個牛河度㗎，先會做到咁嘅效果㗎，正啊！咁我哋睇完啲牛河啦，就係時候睇睇佢嘅主角之一啦，牛肉啊！嗱都係咁樣炒到有少少窿邊嘅，俾嘅數量咧都幾多下㗎，唔會切得太過大塊，有厚度嘅。咁仲有好多嘅韭黃啊、葱嘅，同埋芽菜啊，試試嘅味道啦，聞嚟真係好滿意啊！外表係完美嘅，但係食落去咧唔係，我睇佢有啲大喎。佢嘅牛河咧已經太過腍㗎啦，有啲坨嘅感覺。我覺得佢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太油啦，仲有啊調味咧就稍微清淡咗少少，食落去咧嗰個鑊氣感啊，一下子俾兩個缺點咧冚晒㗎啦，所以就係關注到好油啊，同埋點解好似好粉好坨，冇咩味咁樣嘅。我試埋佢牛肉睇下，佢啲牛肉咧就比較原汁原味，牛肉咧係好有口感㗎。佢唔係用嗰啲嘢咧醃到過咗籠嗰種啊，佢仲有牛嗰種纖維感喺度㗎，食落去咧好有質感，而且你唔攝牙㗎，牛味好濃郁，但係個粉咧就差咗少少咯，點解嘅咧？可能第一啖啱好試到個坑，等我試多啖啦。睇樣真係好完美嘅喎，我以為可以成為白頭佬嘅平替添，因為白頭佬咧而家成日偷懶唔炒。呢住好啲咯，但係都係覺得係咯，佢睇上去好完美啊，食落去真係差啲，個粉偏腍咗啲咯，有啲可惜。因為佢啲配料咧係揀得好靚㗎，啲韭黃同埋芽菜都好爽甜㗎，牛肉又用得靚喎，好有牛味㗎，份量咁大，對得住48蚊呢個定價嘅，就係要改個缺點咯，改得好就好啦。米芝蓮秘製鮑魚58蚊3隻，呢份咧係老細佢覺得最拿手嘅招牌菜啊！咁我哋睇睇呢個鮑魚啊，用嘅咧係鮮鮑魚啊，3大隻鮑魚，有厚度㗎，咁樣嘅，炆到咧就應該入晒味淋㗎啦，咁樣非常之柔軟嘅鮑魚，咁樣嘅鮮鮑魚大家有冇食過咧？3大隻鮑魚，有誠意啊！你試下。真係炆到夠晒腍，一咬就開。鹹甜嘅豉油，以甜味為主，但係一啲都唔膩嘅，平衡得幾好。鮑魚咧係鮮味嘅，嗱個心咧都係有味嘅，入咗色㗎啦。咁佢係配咗個 wasabi 豉油嘅，我哋點落去試一試，真係好大隻鮑魚啊！食4-5啖先食得完。點樣 wasabi 豉油之後，我覺得會稍微帶起咗鮮鮑魚嘅腥味㗎喎。我覺得點食都 OK 嘅，同埋對於我嚟講啦，可能就冇咁意外咯，會覺得好正常。因為鮮鮑魚經常食啊，乾鮑魚亦都經常食，就覺得就咁啦。個
牛腩麵我會覺得比較驚喜，而且先嗰個定價28蚊係非常之抵食㗎，嗰個良心程度已經去到好誇張地步。我已經問啊小伙伴，唔係真係28，唔係38，我決定38都好合理嘅地步㗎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香港咁正嘅牛腩麵咧，記得留言推薦俾我喎，好快要過香港試一試㗎啦。嗱，一定要咁正嘅我先埋單㗎嚇，貴一啲我都可以接受嘅，但係如果話去到80-90蚊嗰啲，咁其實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嘅問題啫。18蚊3隻，即係圍到差唔多20蚊一隻嘅喎。雖然咧係幾奇特下，但我覺得食得多咧會覺得係有少少腥味嘅，所以咧就唔係好推薦佢咯。真係好好奇想試嘅話，可以試一試嘅。咁呢一個咧係涼菜嚟嘅喎，凍住食㗎。食鮑魚其實係配咗刀叉㗎，不過我食完先發現咯。有興趣嘅可以咁樣慢慢鋸嘅。飯市時間係非常之受歡迎，坐滿晒人㗎。佢仲有個2樓添㗎，都係坐滿人㗎。食飽飽好滿足，都幾滿意㗎。特別係個牛腩麵啊，超好食，而且係好抵食㗎。咁第二滿意嘅咧就係個白肺湯啦。個湯咧我飲咪就個肺差咗少少咯。但係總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間咧都係好適合嚟試一試嘅。咁佢除咗有牛腩麵白肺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奇怪嘅菜式㗎，好獨特，好少見㗎。有興趣嘅試一試。會唔會好驚喜咧？就唔知道，但係咧就唔會好差嘅。咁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着，打先得咯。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